今日我將傳統嘅土柚肉餅改良咗幾個部分。好多人怕整魷魚，又要浸又要洗。我今日就教你一個方法，唔使搞呢兩樣嘢嘅。得肉餅都有一個容易啲得嘅方法㗎，雖然都係需要自己得，但係簡化咗。梗係會講埋點樣整到個肉餅，無論口感味道都更加好食啦。再另外加咗個香口醬汁俾佢，飲落去仲滋味啲嘅。我哋而家睇下啲材料先，一睇你就知點解唔使處理個魷魚啦。因為我係用即食嘅魷魚絲嘅，超級市場買零食嗰一種即食嘅魷魚絲，剪碎佢就可以用嚟整魷魚肉餅啦。至於得豬肉餅方面呢，以前一般嚟講呢，就係將大嚿嘅豬肉切成大片，跟住大片就切成絲，一絲絲就切肉粒，跟住就得完就成為肉餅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唔想自己得，但係又唔想食人哋得俾你嘅呢，你可以買個機返嚟自己攪拌啦。咁喺淘寶買都係幾十蚊，都幾好用嘅，10秒到呢都打起咗一嚿豬肉㗎啦。不過都要自己切開去大塊先可以打嘅。其實我仲有另外一個切豬肉嘅快速啲嘅方法㗎。唔使洗部攪拌機，有時覺得仲方便啲添。磨利啲把刀先，抹乾淨嚿洗淨咗嘅豬肉。呢嚿豬肉四四方方，我將佢片開變成一塊長長地。跟住我哋打洞切嚿豬肉，好似切片咁樣，但係唔切到底嘅。跟住轉個90度。再打洞切，又係好似切片咁樣，而家係切粒咁樣切落去，但係又唔好切到底喎。而家呢一面係切到咁嘅樣，我哋反轉佢，將佢打斜嚟擺，再切，亦都係唔切斷住嘅，跟住佢就會變成咁嘅樣。跟住我哋將佢再轉返個90度，就切斷啦。今次咁樣比較易切啲，同埋切得均勻啲。唔知你哋覺唔覺得呢？切完就係咁嘅樣嘅，砧板底可以墊塊布就冇咁嘈。跟住攞把雙刀出嚟，跟住剁一陣就得㗎啦。反下去剁埋啲有啲切唔到嘅位。好多人鍾意3肥7瘦嘅肉餅，我自己就鍾意全瘦嘅。搞掂，呢度都唔少豬肉嘅，我會攞其中300克出嚟整煎豬肉餅。加大概1湯羹嘅水，半茶羹嘅鹽，1湯羹嘅生抽，少少胡椒粉，1湯羹嘅蠔油，1湯羹嘅生粉。撈勻啲調味料，如果你有時間可以不停攪或者搭下佢，令到佢起膠就可以實淨啲、彈牙啲。跟住剪啲魷魚落去。我冇另外加糖，因為呢隻魷魚個甜味都好重㗎啦，唔使再落糖。用即食魷魚呢，又好食又簡單又快脆。我哋頭先啲調味料嗰度加咗水啦，同埋生粉，令到佢鬆化得嚟，又有足夠嘅黏性。而家我哋攪勻佢，將佢搓成2個波波，跟住煎香佢，就會更加香口㗎啦，比起蒸會香一啲嘅。個肉餅嗰度加少少油都得，不過唔好加太多，驚佢會散。攞一份出嚟。略壓下佢，搓靚佢，等佢成形。放落個鑊度之後，壓扁少少。
第一嚿就唔好喐佢住喎，我哋猜埋第二嚿，握下佢，圓圓地放落個鑊度，撳佢幾下，暫時都係中細火，溝埋個蓋，焗一焗熟佢。焗咗一陣，佢大致上都熟到上頂啦，個底都夠實淨，可以反下佢。又吸多陣，等佢肯定熟透。而家兩邊都煎一陣，煎到佢金黃色、香噴噴，就煎好啦。滗起個肉餅，我哋再要煮個汁嘅。用返頭先煎肉餅剩低嘅少少油，加少少生抽落去，大概1至2湯羹，兜一兜香佢，再落少少蔥，煮一煮香味出嚟。淋埋上個肉餅度，搞掂晒。覺唔覺得個肉餅好易整呢？食嗰陣時飲啲蔥同埋豉油，特別香口。多謝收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拜拜。